我就一連幾篇文咧，就寫咗成萬字嘅，就會分階段喺今個禮拜出埋佢噶啦。就係講呢個環球嘅危機情況底下咧，會唔會出現股災啦？其實即係幣災啦。我哋呢一啲炒 crypto 嘅人，我係由08年個金融海嘯開始講起嘅。跟住啱啱呢一篇文就會講一講嗰個我睇嗰個有冇機會出幣災啊？我喺個 title 上面，大家都已經知道我係比較悲觀啦。雖然我就都講覺得上年11月嗰個係底嚟㗎啦，亦都有講今年其實我睇就先高後低啊。我都係 follow 翻Bitcoin 嘅周期啦，個 Bitcoin halving 嘅周期，同埋個息口啊咁樣。而家仲有好多聲音咧，都係講恒大呢單嘢係大鑊，但係就會限制咗喺中國入邊嘅，因為就係本身中國嗰個就唔係市場經濟啊，就有嗰個外匯管制啊，就同外國嗰啲金融系統啊、金融市場咧就唔接軌嘅，即係唔會出現火燒連環咁樣，唔會好似金融海嘯即係2008年嗰時咁樣。我就傾向覺得咧，大家應該要從成個人類歷史發展去睇翻嗰啲歷史事件啦。無論係打仗到股災、經濟大蕭條咧，次次一開始咧都係覺得唔會火燒連環嘅，唔會有骨牌效應嘅。但係佢好多時最後都係咁嘅方式發生嘅，因為個市場咧就唔係淨係得啲長線投資者噶嘛。即係有好多對沖基金要揾食噶嘛，咁佢哋上下其手，用佢哋嘅方法睇好睇淡，都有佢嘅生財之道嘅。即係好似又講，譬如話97、98咁樣，其實亞洲金融風暴，其實喺97年泰國啊、韓國啊、馬來西亞嗰啲已經出現危機㗎啦，但係香港係未燒到去香港咯，可以話。都冇諗過會咁大鑊咯，之後咁啊係1年後先至會燒到去香港。咁而家講恒大、碧桂園或者大陸啲城投債咁樣，嗱我哋睇嘅就係睇到呢一啲嘛，因為我哋日日都關注呢一啲。咁其實全世界嘅好多地方咧都出現個別嘅問題嘅，喺一個高利率相對高利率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就好似嗰個人嗰個體質啊，本來已經抵抗力低嘅，一出呢啲事咧，就好多時就會有人將呢啲唔同嘅經濟危機啊，呢啲事件咧就串連埋一齊嘅。即係無論係話講韓國、越南房地產都跌咗好多啊，美國啊嗰啲咁樣嘅辦公室就係空置率又好高啊，就唔係淨係香港啦。所以其實到時咧就慢慢燒下咧，就啲人就會將呢啲嘢串連埋起上嚟㗎啦。咁而家譬如話美國可能個失業率都仲好低，經濟增長都仲有溫和嘅增長咁樣。如果係睇得唔好，悲觀者就會望到，咁即係聯儲局唔會減息啦，亦都甚至係仲有加息空間啦。而家就要趁而家加定啊嘛，係從鮑威爾嘅角度考慮，而家加完之後大鑊出事先有得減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佢哋就係咁樣諗嘢嘅。到時就無論你選舉呢一啲都有個彈藥去支持嗰個經濟股市發展啊嘛。而家交咁多次息仲係相對高位嘅情況底下個息口，美國經濟都仲係好強勁嘅情況底下，咁佢更加會繼續加息，加定係為日後減嘅。所以就到時就會好多嘢會串連埋一齊咧，個時機一到咧，交投又唔係好熱烈啊嘛，而家一下沽落嚟咧，就好多資本市場咧就一齊冧噶啦，由股票到commodity 到外匯，就到埋 crypto 咯。我而家個採取嗰個劇本啊，我就係會咁樣諗啦，所以我就會係話，尤其係睇未來6至9個月，我就比較擔心啦。咁啱亦都係呢個預計下年5月到啦，或者6月啦，遲少少啦，可能 Bitcoin halving 嘅出現啊嘛。咁如果睇完上望，睇完下望，咁我認為喺我嘅立場，一個理性嘅選擇就一定係保守啦。而家係啦，真係要睇好，話大把時間可以睇好咯。
今次啱啱呢一篇文就係講翻我川年起呢啲事態得到嘅結論啦。另外呢個禮拜再晏啲咯，我都會出一啲文係講我嘅應對嘅方法同埋我個思考嘅過程嘅。大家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就有個 Substack 嘅連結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